欢迎收看晚上八点播出的越夜越娱乐。那里商家大品牌找代言人，除了要那个人靓这个永恒不变的要求之外，还有一样就是气质要好。冇錯啦，如果真係得個靚冇氣質嘅話，唔襟睇噶嘛。嗱，就好似跟住落嚟呢一位女星咁啊，哇！佢除咗靚之外咧，哎呀，佢氣質都好好嘅，因為佢已經嫁入豪門好多年啦。哇！一出嚟咧，嗰啲氣場都係殺曬啊！冇錯，而家啲品牌其實揾人都希望揾啲有閲歷啊，同埋成熟有沉澱咁樣嘅藝人嘅，一齊睇睇。昨天晏昼，我哋永远的大美人李嘉欣就以一身好高贵典雅的黑色连衣裙造型，出嚟为一个钻石品牌的大熊猫慈善首饰展担任特别嘉宾啊！虽然呢场嘢咧请嚟咗好多城中的名门阔太，但系只要我哋李大美人有一出场，嗰啲焦点亮点关注点即时冚冚声咁聚集喺佢身上，就连后面的金主阿伯都忍唔住攞部手机出嚟，系咁影系咁影。揽佢中间。你哋咪叫做传说中嘅女王气势没法挡。好啦，大家唔好影住啦，我哋女王要开金口，介绍佢设计嘅熊猫首饰啦。首先咧，呢、這个手链嘅设计啦，我觉得好可爱啦，咁我觉得系一份好有同埋好有价值嘅一份礼物啦。咁希望大家会多啲支持啦。哇！見到李大美人舉止優雅、談吐大方嘅樣子，阿 Jimmy 終於明白點解啲大品牌就算要花大啲價錢，都一定要請李嘉欣過嚟做嘉賓。嘉欣佢確實比嗰啲電視城小花更加高端大氣上檔次，所以啲宣傳稿從佢口入邊講出嚟都零舍有說服力。咁嘉欣啊，我哋知道你今次為呢個熊貓展覽出心出力啊，咁你仔仔小 JM 有冇參與埋一份啊？佢一向都好中意熊貓咁，同埋佢覺得閃靈靈，佢話點解你會將個熊貓擺喺個頭嗰度嘅？咁佢問好多問題咯，同埋點解你設計呢一個鑽飾可以幫到其他小朋友？咁我都同佢解釋咯嚇。睇嚟嘉欣你真係從細灌輸仔仔奉獻愛心嘅精神咯、啊。而除咗做善事之外，小朋友最中意嘅就係開 party 啦。咁琴晚咧就系西方一年一度嘅万圣节咧，你有冇帮仔仔搞翻个大 party 咧？我哋之前都有扮鬼扮马，就周末嘅时候就已经举办咗呢个万圣节嘅 trick or treat 咁样，佢都玩得好开心咯。咁佢就好中意做一个黑老师咯吓。听条片咧，猪头都讲得啱。阿李嘉欣一行出嚟嘅气质同埋气场，揈低电视城嗰啲小花，不知几多个马位啊！唔使讲出数啦，就攞每年嘅一个港姐选美嚟讲啊，哇！虽然每年咧，嗰啲咩冠亚季层出不穷，但系好多观众就话啦，哇！即系隔到咁多年咧，嗰啲选美，又系咁出靓女，都冇一个靓女咧赢得到当年啊，同样都系选美出身嘅李嘉欣，你话点解啦？嗱，美貌就不容置疑，但系咧，嘉欣都遇到所有靓女共同要面对一个难题系。觀眾袁嫲嫲，想當年佢出嚟演戲，大家都話：，李嘉欣真係靚到噹一聲啊！不過演戲真係麻麻地嘅喎，你睇下佢雙眼哇望出嚟空空洞洞嘅，佢啲演技，哎呀，真係可以話冇咁滯啊！真係做花樽嘅啫。而且佢感情世界粒粒咁亂，一睇就知道，憑住個樣啊，唔想喺演藝圈做太耐，就想嫁入豪門嗰種啦。哇！聽到呢啲負面新聞啊，李嘉欣一氣之下，好啊！你話我淨係識做花樽，我嫁入豪門，我就嫁入豪門俾你睇。不過我唔係就係嫁入豪門咁簡單，我要做豪門當中嘅戰鬥機，我要做有氣質嘅貴婦。可能就係抱住呢個決心啦。佢修練到自己，即係除咗百毒不侵之外，你一舉手一投足都係非常符合豪門要求嘅，而且啲英文又叻叻聲。所以有時人為自己定一個方向同目標。都是很重要的。好，看看下一位。My TV Super， 耶！无限祝福 ，My TV Super。昨日夜晚，无线真台之母嘉燕妈妈就拍埋一班高层喺几百个艺员同事嘅陪同底下，齐齐出嚟为 My TV Super 嘅新功能搞咗场盛大嘅发布仪式啦。嗱，呢個 My TV Super 嘅盒仔覆蓋到全球嘅華人世界，就係啊，人都知噶啦。只不過呢個盒仔再勁抽啊，都唔夠嘉燕姐喺演藝圈幾十年嘅人氣同埋影響力咁有 power。你唔講唔知道啊，嘉燕姐前排先喺成家波嘅星和頒獎禮度攞咗星和25周年最受歡迎 TVB 電視劇集女角色獎啊！最受歡迎 TVB。電視劇集女角色薛嘉燕，哇！嘉燕姐憑借22年前真情嘅好意角色打敗一眾經典女角色，呢個獎真係前嚟嘅獎攞，實至名歸啊！啱啱咧就喺
喺新加坡攞到獎啦嚇，呢個感謝主嚇，都多謝無線嘅邀請。當年我拍呢個真情，咁啊，所以咧真情好呢個角色咧，咁多年嚟都深入民心。咁今次咧係攞到咧係新加坡就係StarHub 同埋 TVB 合作嘅平台啦，即係咧係透過真情呢個好嘅角色咧，係成為25年咧最受歡迎女角色嘅呢個大獎嘅，即係好感恩。係嘉燕媽媽，你做咗咁多經典角色，攞獎都係遲早嘅事啫。不過我最佩服嘅都係你咁多年仲可以 keep 住拍戲、主持、唱歌三不五啊！聖誕節咧拍咗一啲大朋友、大小朋友都中意睇嘅聖誕歌啦。新年咧我哋都係有個福音嘅報喜嘅歌曲咧，都送俾大家嘅。咁其實都拍得好開心，咁啊令到世界各地嘅朋友都睇到嘅。咁都是一件很開心的事。那我們就等著聽你的新歌了。不過話時話，嘉燕媽媽，聽說你接下來要挑戰新嘢西，好像欣怡敏之他們一樣開曲奇餅店做老闆，是不是？接下來就是忙拍一個微電影，還有籌備我那個嘉燕媽媽那個品牌呢，那個曲奇餅呢將會希望在聖誕節是能夠推出來迎接這個普天同慶的大日子。哇，嘉燕姐又做曲奇餅，有沒有那麼好做啊？基仔又說做緊，敏之又做，欣兒又做，現在嘉燕姐都要踩隻腳下去。喂，你不是說可能真的挺好找的，事關整個曲奇餅有多難啊，啊整個麵粉、整牛奶啊、整啲嗰啲咩朱古力啊、咖喱瓜啦嗰啲嘢，捏兩捏焗兩焗，哎搞掂收工。是啊，細細嘅一個鋪面，有兩個識整餅嘅師傅，整個收銀就搞掂咯。而且大家都知啦，喂嗰啲後生仔女家陣好潮噶啦，佢哋咧就唔興啊，哎呀送埋曬嗰啲手信啊咁鬼孏以前啲嘢，而家興送曲奇餅啊嘛，哇係、哎、無論咧係自己結婚，抑或咧小朋友滿月，哎嗰啲伴手禮。係啊，搭翻俾嗰啲親戚啊，都送曲奇幾型啊！冇錯，而家關鍵啲曲奇整就唔難嘅，要重視咧係個包裝，一層一層咁樣，好似拆禮物咁，賣都可以賣貴啲啊！係啊，嗱，嘉燕姐個樣子本身係咁喜慶、咁開心啊，整埋曲奇咧，正曬啦！哇，以後嗰啲曲奇餅可以代替埋嗰啲咩老婆餅啊、嫁女餅啊，嗰啲傳統餅咪冇人食？唔會，傳統嘢都仲係有好多受眾群嘅，我都唔會打交嘅。好啦，講完嘉燕姐，睇睇下一位。昨天上午因戲結緣的兩大猛男毛哥和森美就以型男二人組的姿態出席澳門旅遊的宣傳活動。一見到今天的毛哥，我 Jimmy 即時忍不住喜出望外地尖叫，哇毛哥你真是一夜回到青春時。我 Jimmy 並不是亂說的，只要大家回顧《使徒行者2》裡面那個魏德遜的造型，你就會發現幾個月沒見毛哥的頭髮多了，皺紋少了，就連精神都好到加01。哇，咁样对比落嚟，我真系好想多口问句，阿毛哥，你系咪得罪咗《使徒行者》嘅造型师啊？不过无论点都好咧，毛哥可以做翻自己，成个人都轻松晒。咧，佢仲拉住同场嘅好兄弟森美，同埋旅游公司嘅代表，实行三个男人一台戏，啊唔系，系三个男人饮咖啡添。哇，三个男人围埋一齐唔饮啤，净系叹咖啡，究竟佢哋会倾啲咩咧？唉，嚟嚟去去都离唔开睇赛车啦。嗰时，但系每次去咧都唔系好开心。點解咧？見唔到架車氣，嚇！淨係聽到嗰啲聲，但係個聲已經好震撼啦。哇！毛哥真係聽賽車聲啊，咁 enjoy 咧，睇嚟男人對靚車真係有迷之依戀嘅噃。不過作為一個成熟嘅男人，心目中除咗有夢想有賽車之外，仲要裝住家庭、裝住老婆仔女嘅。咁唔知阿毛哥有冇經常帶住一家大細嚟澳門旅遊咧？其實會嘅，我喺嫲嫲生日嗰日已經帶嗰啲小朋友過去澳門嗰度玩嘅啦。咁其實我嚟緊都會咯，尤其是我想帶啲小朋友去體驗下直升機係咩回事咯。嘿，毛哥你又好咧，去旅遊就可以專心玩。相比之下，森美就唔同咧，佢去親旅遊都係為工作嘅。嗱，就攞最近嚟講，森美又再拋低屋企人去咗日本東京拍攝旅遊節目《森美旅行團》咧。我細個嘅時候咧，有個願望係真係希望可以做導遊嘅。咁今次呢個機會咧，真係好難得。講真咧，森美主持節目嘅風格咧，就係兩個字生鬼，三個字好生鬼，四個字超級生鬼。事關佢唔單止食和牛嗰陣表情多多，平同貴一齊食。
Match and Match 嘅好處就係互補不足，貴有貴嘅好處，平有平嘅賤價，不過都唔夠我真正賤價。逛夜市嗰陣啰啰嗦嗦，就連浸個 SPA 都爆肌露肉笑呵呵。唉，好低調噶嘛。好啦 ，show 少少高調啲啦，哇，森美，我睇咗咁耐，最深刻印象莫過於你呢身肌肉咧，究竟係點樣練出嚟噶？森美旅行團我就即係要即係要浸温泉啦，咁啊梗係唔著衫噶啦。咁但係咧，其實咧拍嘅時候咧已經開始慢慢肥噶啦，因為咧每一晚都食嘢。咁我拍咗兩個禮拜，咁所以咧拍完之後咧，嗰日我冇咗啲腹肌嘅，所以而家睇到真實嘅我咧，就要努力啲操啦。森美哥唔緊要啦，你唔係賣樣嘅，你賣口才噶嘛。嗱，只要你繼續保持住咧口齒伶俐、伶牙俐齒，真係講乜都咬得翻生嘅話，就算你冇曬啲腹肌，大家一樣咁愛你噶。講到愛，我覺得最近阿毛哥做完《使徒行者二》之後，喺內地應該多咗好多 fans 愛佢啊。而家翻嚟內地發展，信心都會多啲，因為有代表作揸手。嚇，咪住先，喂！阿毛哥翻嚟內地發展唔係啊，法阿毛哥好似一路咧都冇咩諗法位翻嚟內地喎。你睇下之前阿風少啊、阿 Bosco 啊，仲有唱 K 啊，佢哋個個都翻曬嚟內地啦。阿毛哥一啲表示翻嚟嘅意思都冇噶。傻啦，嗰陣時冇唔代表而家冇啊。你諗下佢同三色台嘅約咧，明年就滿㗎啦。分分鐘佢會諗，而家我喺內地都有啲知名度，可以簽下祖藍嘅工作室㗎嘛。喂，據講啊，傳聞嚟嘅，阿毛哥會3000万三年咁樣簽俾祖藍㗎。哇，3000万啊！祖藍間工作室而家攞唔攞出㗎？事關咧，好多人都話而家祖藍間工作室好似有啲啊泥菩薩過河咁款㗎啦喎！哇，走嘅走啊，散嘅散，邊個揾3000万翻嚟簽埋毛哥啊？咁啊，咁唔通呢個真係只係傳聞？哇，咁會唔會阿毛哥又覺得，既然係咁啊，我就學阿 Bosco 咁啦，既 keep 住同三色台嘅合作，又自己開工作室，咁啊拍港劇又得，向內地發展又得，分分鐘仲可以叫埋自己老婆喺自己啲戲度露個樣。唔使屋企咁悶啦。哦，咁多條出路絕對都係好事嚟嘅。但係毛哥，如果你真係要嚟內地發展嘅話咧，真係要揾一個普通話老師咧，好好練下你普通話。如果唔係咧，次出嚟都係啊謝謝啊謝謝大家支持啊咁啊，真係唉唔掂啦。好啊，希望你啲普通話以後一啲都唔普通啊！加油，毛哥，我哋睇下位。A 貨見 B 貨，邊個似阿波咧？昨日上晝喺老表畢業禮入邊，憑藉住浮誇演技獨撐大局嘅光頭阿波，就一改以往嘅西裝骨骨絲兒窿，著咗一身橙色 polo 衫，出嚟宣布擔任某慈善服務機構嘅代言人啦！相信喺未來嘅服務裏面咧，我哋會有。哇！原本我 Jimmy 以為阿波做慈善機構代言人咧，就會收斂下平時幽默搞笑又生鬼嘅作風，正正經經咁領過牌匾，接受加冕咧。點解知佢喺台上面坐坐下嗰陣，居然向台下不斷咁使出博色戚眉、狂打眼色咧？哇！喺究竟阿波對住邊個笑琪琪啊？知唔係因為佢發現咗個新大陸啦？今日我出現唔到，其實我喺現場揾到一位朋友同我差唔多 feel 咁，你都可以即係點得點睇我。哦，原來阿波係見到呢位同佢差唔多樣嘅光頭仁兄，究竟係仁兄嘅正面係點咧？噔噔噔噔，即刻揭曉啦！哇，同樣嘅光頭，同樣嘅黑框眼鏡，這個阿叔同阿波真係似足七成噃。睇嚟阿波只要年紀大翻少少，曬黑少少，再減下肥嘅話，個樣嚴肅翻啲啲，就會變成咁樣嘅咧。不過阿波就話咧，佢嘅樣咁滑稽，好難嚴肅起身。最正經嗰陣，莫過於喺台上發言呢一個 moment 咧。多謝主持人，咁咁多位台上面嘅嘉賓，你哋好。即係今日好緊張嘅，唔知點解有少少好似結婚咁樣嘅感覺，因為真係好榮幸，亦都係非常俾人知有一種嘅榮耀係有機會成為呢個百年慶嘅大使。哇！阿波又主持又做戲，而家仲擔任埋服務大使添，真係白捉咁多爪啊！不過佢就算幾忙，都會抽時間同屋企人互動嘅。咧，好似最近咁啊，阿波就無啦啦發咗一張老婆生 B 前同生 B 後嘅對比上網，仲俾好多網友大讚添。唔係我嘅意思嚟嘅，即係突然間我諗因為最近我將我太太嗰個嘅生前同埋生後嗰個改變咧，就擠咗上社交網絡度啦。好多朋友仔話：哇，嫂瘦咗好多喎 ，fit 曬喎咁樣。咁我又未覺得係 fit 曬嘅。咁佢係真係好努力去keep 翻好自己身體。因為可能佢餵緊人奶咧，咁啊即係都好勞用好多勞力啊，又用好多嘅奶力啊，咁所以係攰嘅個人，咁可能又再加埋而家啲飲食又均衡啲啊，跟住又照顧小朋友又攰啊，咁可能又有時唔係好夠瞓啊，咁個人疲累啲嘅時候，可能佢真
真係會自自然然咁瘦咗都唔定。嘿，阿伯，何止老婆生前生後變化大，查實你幾個月大嘅仔仔都係一日一日唔同樣。你有冇日日同佢影相留念啊？我又未去到有啲嘢爸爸媽媽每日同佢影張相睇下我比較啊。咁但係因為我自己真係好唔合格地，就算我翻到屋企陪到佢嘅時間都唔係好多，因為即係真係工作太忙碌啦。咁所以好彩嘅係太太成日都會 send 啲相俾我睇下個仔有啲咩改變啊。咁有時候我見到佢個樣係真係每一日都好唔同。咁突然之間有一兩張相又好靚仔，咁我又忍唔住真係見到張相，哇！我自己都笑出嚟啊！有時。2018年女人當自強。昨日晏晝，葉念心愛情電影當中嘅中年阿寶嘉玲姐就拍埋後生阿寶鄧麗欣齊齊亮相香港亞洲電影節嘅開幕典禮咧。我咁多喺中間，唔該。哇！見到呢個姊妹二人組，相信好多觀眾第一個反應就話：喂，佢兩個係咪準備拍翻出獨家示愛之我的前半生啊？嘿，福星你搞錯咗啦！其實佢哋今日咧係各自帶住自己嘅新電影出嚟宣傳，而且呢次嘅角色對佢哋嚟講都係好有挑戰性。先過嚟講下嘉玲姐咧，佢今次拍嘅呢一部講述師生戀嘅電影，竟然係咁啊！我請到啊輝哥啦，又靚仔啊嘛，咁佢係免費嚟參與嘅，同埋我揾咗張淑萍我個好朋友嚟幫我剪接，佢亦都係免費嘅。歐丁平做美術，佢亦都係免費嘅。我嚟做呢套戲都係免費的。哇，唔係話嘉玲姐，以你今時今日嘅電影圈嘅女王地位，點都應該收翻啲居馬費咧。但係今次竟然免費去拍呢部電影，究竟邊個大導演咁大面啊？導演都真係非常之有誠意啊，都我挨咗佢好耐啊，俾我拒絕咗一次啊，唔止一次㗎啦，唔止一次咩？哦，原來呢位好有才華嘅新晉女導演三顧茅廬，再加埋一個好獨特嘅題材同埋好打動人嘅劇本，先至可以請到嘉玲姐出山。而除呢幾樣嘢之外咧，喺戲入邊同嘉玲姐做對手戲嘅拍檔都好緊要嘅。咁嘉玲姐，你對今次呢個後生版嘅偉仔滿唔滿意咧？你都好犀利噶，係啊，你唔好睇小自己啊。我覺得我嘅眼光係唔差噶，我係專係揾埋啲影帝級嘅人噶。嘿，嘉玲姐，你嘅眼光幾時咁獨到嘅咧？而同嘉玲姐一樣眼光獨到嘅，仲有 Stephy 啊。事關今次佢以一改以往嘅玉女形象，喺尔冬升導演嘅小眾電影《藍天白雲》入邊扮演一個駝住 BB 嘅英勇女警。其實整個過程，我覺得自己演呢一部戲嘅時候，我都唔覺得自己都演緊戲，我覺得我係參與緊一個我係投入咗落呢個故事同埋同團隊去製造緊一個。歷史俾大家睇。哇，睇嚟 Stephy 你為呢部戲都投入咗好多喎。咁今次有幾個新人同你一齊合作啊？你作為大師姐，有冇教佢哋一啲演戲嘅技巧啊？佢哋係好聰明、好好嘅演員，同埋教係交俾導演教，唔係我教。哇 ，Stephy 你真係謙虛嘅啫。不過講翻咧，同場嘅嘉玲姐，哇，佢頭先話咧，唉，呢一部戲咧，唔單止佢啊免費演出，仲會揾埋咧阿張淑萍啊，其他嗰啲大人物出嚟咧免費幫拖。哎呀，我真係好羨慕嗰個新晉導演啊！羨咩慕啊？導演啊，而家係慳啊慳咗，但係同時都少咗啲嘅主動權啊。嗱，講翻呢一部戲嘅導演係一位女士嚟嘅，就叫做譚慧芝。嗱，呢位導演個名字可能大家好少聽，但係咧佢有份參與過啲戲都好勁㗎，好似《危城》啦、《掃毒》啦、《湄公河行動》咧有佢份嘅。所以當初一知道要拍一部咁嘅電影，自己揸飛嘅時候，可能佢內心都諗 ：OK， 我已經決定咗咧，就係揾阿陳叔嚟揸機啦，揾阿強仔就剪片嘅。嗯。只不過呢一件事咧，俾阿嘉玲姐知道之後咧，阿嘉玲姐咧就不斷同佢提議啊，講啦。喂，你揾得我拍，揾我做女主角，當然希望多啲人睇，希望票房好啦。咁我決定個後期班底，我幫你搞掂，揾最 top 嘅人嚟做。係啊，結果到最後咧，哇！就連啊男主角都變成嘉玲姐指定嗰、那個，兼且揾到好多咧圈內嗰啲高手嚟幫拖啦。而家嘉玲姐由原本嘅女主角，唰一聲升為製片人添。臨背後有啲點樣嘅故仔，我哋唔知道。不過我覺得嘉玲姐做嘅任何事都係想部戲好，佢都花咗好多心思㗎。咁啊，希望呢一部戲拍出嚟咧，令大家唔失望啦。我哋睇下條片啦。
Kelly 呢排好闹教啊！吓 ，Kelly 同老公恩爱甜蜜，两个仔仔又听话听教，点会好闹教噶？唉，知唔系事业上边俾人抢晒风头咯？寻日夜晚 ，Kelly 陈慧琳就以一身白色冷衫衬红色长裙嘅温柔女神 look 出席一个时尚活动啦。作為蘇翔百變女神的 Kelly 一上場啫，就已經擺行 pose， 舉手投足之間都好有名模風範嘅。只不過今日全場嘅目光就俾咗另外一個人吸引曬波，係邊個？咪就係樂少周柏豪咯。呢排憑借《使徒行者二》哇紅到發紫啊！佢無論去到邊啊，都係尖叫聲不斷啊！嗱，呢邊上柏豪仔一班 fans 嘅尖叫聲就嗌到拆天咁滯，反觀 Kelly 嗰邊就水靜河悲，冇乜聲氣喎。見到此情此景，大家係咪覺得似曾相識呢？冇錯，就喺上兩個禮拜 ，Kelly 同樣俾另外一個當紅小生胡歌搶過次風頭㗎啦。嗱，估唔到咧，昔日蘇翔一枝花嘅 Kelly 啊，今時今日竟然屢屢俾人搶風頭，所以 Kelly 就話啦，要滴起心肝，奮起直追，再出新專輯啊！係啊，嚟緊會去日本拍新歌嘅 MV， 咁係全新嘅廣東歌咯。咁今次就特登去日本拍啦，咁啊第一次同呢個日本導演合作啦，咁希望拍出嚟會好睇啦，咁同埋今次你知啦，去到日本都係拍外景啦，咁啊外景而家就日本好凍啊，咁啊要著大褸啊又成啊，咁所以而家要做多啲運動啊，因為咧你知一著大褸會好臃腫啊，咁啊做多啲運動，希望可以上鏡啲瘦啲咁咯。啊，咁又係啊，要上鏡好睇，梗係要 keep 住一個好身材啦。咁 Kelly， 你平時屋企又會唔會跳舞嚟 keep fit 啊？有，成日喺屋企跳啊我。跟住啊。係啊，佢攬住我只腳咯，淨係一有音樂就係咁過嚟攬住我只腳，跟住我就跳唔到啦。係啊。Kelly， 你咁 fit， 跳少陣舞冇事嘅。不過聽到你話要出山出新歌，梗係正啦。係，不過我覺得阿 Kelly 而家個狀態咧，都真係賺錢買花戴，做嘢當嘆世界。哇！佢拍 MV 聽講都好爽啊，因為去日本拍，兼且仲要慢歌嚟添啊。哇！咪即係又唔使跳舞，又有得攤幾筍喎。係啊，分分鐘啊，唱片公司咧話叫阿 Kelly 去拍呢一首 MV 嘅時候咧，都開出好多誘人嘅條件啊，同佢講啦。Kelly 啊，我哋今次幫你拍呢個 MV 咧，絕對唔會求其是但五個嶺去個九龍公園啊，或者其他公園啊，我哋咧去日本係成箍去，同時可以一路攤住抹茶，一路欣賞黃葉，一路拍，正唔正？係，仲有咧，我哋個 MV 係慢歌嚟噶嘛，即係唔使跳，唔使彩排啦。你到時去扮下憂傷啊，影下你啲眼神啊，行行企企就得噶啦。你仲可以全程啊，咪嘴添。喂，我哋拍 MV 一日啊搞掂，剩低啲時間你咪帶埋成家人過嚟喺日本玩都幾爽啊！哇，真係正啊！講翻我自己咧，都有一段時間冇拍旅遊特輯啦，我都好想繼續拍翻。唉，而且咧講到阿 Kelly 就好耐冇出新歌啦，而家出翻新歌，等於為自己未來演唱會儲歌喎。嗰啲 fans 期待咁耐，又肯定想去聽你嘅新歌，點講嚟講，對阿 Kelly 都係好事嚟嘅。冇錯啦，寓工作於娛樂，真係好爽噶！啊，導演監製，不如咁啦，下次咧我哋節目開翻版周遊列國越夜越娛樂，到時我哋去嗰啲咩海旋門啊、巴黎鐵塔嗰度。咩越夜越娛樂啫？係越夜越世界樂啊！哇，咁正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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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安排下啦，睇下條片先啦。四個靚女喜相逢，邊個最快會結婚？我就未 ready 結婚嘅，我就俾有需要嘅人先。尋日夜晚曾經喺 M 級女人俱樂部同埋四個女仔三個 bra 呢兩部劇入邊建立咗深厚姐妹情嘅陳海琳、陳家寶、黃敏瑩同埋陳瑩，就齊齊以四大女神嘅姿態出席某時尚品牌嘅開幕酒會啦。嗱，講到呢四位女神，其實佢哋背後都有段故噶。話説當年無線為咗力捧新生代嘅玉女組合，一口氣拍咗好幾部電視劇，其中黃敏瑩、陳瑩同埋陳家寶就喺 M 級入邊飾演後生版嘅李麗珍、李若彤。丹丹，不如你都食個包，頭先你都冇食過嘢。我唔係一餐啊，我唔食包噶，我
鬧我。至於陳海琳咯，就憑借住後嚟嘅四個女仔三個 bra 認識咗陳瑩啊。好多人嘅係咁話啦，最後咪作翻實咧，你估係轉又轉㗎？咁我都有聽過有啲人做咗下 counsel， 冇人揾佢打官司，做翻 solicitor 嘅。仲因為拍攝姜兒同陳家寶情同姐妹添，所以都成功踏入咗呢個玉女陣營嘅。發生咩事啊？肚痛，好痛個肚。使唔使我去買藥啊？要，最好啦，最好啦，快啲喎！哇！雖然呢個新生代嘅玉女陣營逐漸形成氣候，但係最可惜嘅係佢哋個個嘅演技都唔當唔水啊，冇一個可以成功跑出嘅。不過好就好在呢幾個唔識演戲嘅女仔事業失意，愛情得意啊！先係陳海琳同鄭嘉穎如膠似失，陳瑩雖然同賭王仔分手，但係喺富二代界已經小有名堂。就連前排同志偉哥嘅仔仔曾國祥情海翻波嘅黃敏瑩，亦都盛傳。已經同男朋友和好如初，甚至仲有未婚先人的可能啊！哇，唔係嘛？咁耐冇見，陳瑩一出生就爆好姐妹黃敏瑩有喜，究竟真定假噶？唉，陳瑩妹妹唔使封口啦，你哋幾姐妹嘅聲路啊麻麻地，攞最佳女主角咧就冇乜可能噶啦。若然真係可以盡早揾到好歸宿，都不失為一條出路啊！咁你哋幾姐妹有幾耐冇一齊聚過啊？好耐啦，好耐啦。我諗係幾年前咯，幾年前。我同你就出過咯，係咯，但係咁多女仔一齊就真係好似第一次，所以今日係好開心。我哋尋日都會喺度討論啊，著咩衫啊，同埋會好興奮可以大家一齊做嘢咯。因為同一個好 friend 嘅人一齊做嘢，同自己做係好大分別嘅。即係當我哋而家做訪問咧，其實我哋係好 enjoy 嘅，但有時自己做訪問都會有少少緊張啊，又或者哎呀驚講錯嘢。雖然我啱都有講錯嘢，但係唔緊要，因為會有啲姊妹幫我兜翻。但係自己講錯兜唔翻你頭先我講嗰樣嘢。要用2個星期嚟解釋，唔係真。哦，原來敏瑩妹並唔係有咗，都係陳瑩懵成成衰多口。不過前排又有人話你背住曾國祥同鐘澤仔暗度陳倉，有冇咁回事啫？都唔會，因為我覺得都冇人再講啦。嗰件事之後冇乜嘢需要解釋，我好快就冇乜人會理。同埋成件事，我覺得有少少揀嚟咯，係啊。當宣傳套劇咯，你套劇係一對啊嘛，係咯，當我哋宣傳咯。咁又係呢啲煲水新聞啊，通常都係為咗谷劇嘅啫。我哋已經見怪不怪啦。不過呢個 moment， 我福星突然之間發現咗，今日嘅陳海琳同埋陳瑩都係著住黑色透視裝上陣，似乎撞曬衫噃。唔知海琳妹又會唔會覺得尷尬呢？都 OK 嘅，我又覺得呢件衫，因為佢都係遮遮掩掩咁樣，所以又有啲性感得嚟，有少少神秘，所以我幾中意嘅，係啊。昨天晚上跟着媽媽在《韓魔的日俄夜俄馬明》的媽媽心姐，就以一個慈善團體的邀請出來參加一場老人千歲宴。我先代嘉賓受助，先代嘉賓受助。哇，見到心姐在現場被人團團大包圍，不斷拍照 social， 就知道她在公公婆婆面前是多受歡迎。好開心啊，在這裡祝大家身體健康。不過最重要的是心姐好懂得哄老人家開心。家有一老就如有一寶，現在你說我們有多少寶在這裡呢？是不是？沒錯啦，老人家何時都是我們的寶，他們身體健康我們才會放心工作嘛。祝大家身體健康，日日都開心快樂。不過講到這裡，大家咪聽下心姐平時份人斯斯文文、温柔大方。其實她在無線最近熱播的《韓魔的》裡面做馬明哥巴渣迷信又暗沉的市井阿媽，真的很入木三分的。你不是我親生的，我一樣供書教學，吃了我幾多米飯，養到你現在牛高馬大，這是你欠我的，你要還我一世，你要將他生葬死養。你要將我生養死葬。林米以為心姐是一個普通的師奶仔，其實她還是揸車很辣的漂移高手。你哇，心姐扮乜似乜，呢啲咪叫演技實力派。
話時話啦，心姐，《航魔的》等咗咁耐，終於喺台慶檔出街咧，你哋班演員有冇約埋一齊睇首播啊？咁就我琴日都有工作，但我會睇翻 MyTV。咁啊，但係咧，我個手機已經好多朋友啊，或者我嘅 fans 啊，佢哋咧都一路 cap 曬圖俾我睇啦。咁就今晚完咗呢個宴會咧，我有個朋友都係一大堆噶啦。我早幾個鐘同你一齊過生日，11月1日聖人喎。咁啊，佢哋都係話除咗係因為生日宴咧，都一齊去追《航魔的》喎。我真係好多謝佢哋啊！哇，有班朋友柴娃娃陪你過生日，仲咁支持你部新劇，梗係開心啦。不過講翻《航魔的》咧，心姐，琴晚嗰集講到你除咗馬明呢個養仔，原來仲有一個親生仔嘅噃。話時話啦，呢個親生仔幾時出場咧？未開始，冇咁快，你哋繼續睇落去，因為呢個戲我覺得係最好嘅感覺啊，就係人情味，尤其是仔乸之間啦，亦都係有時有啲好無奈嘅。咁啊，大家去睇落去就知道我對一個親生仔同一個養仔嘅感覺啦。廣告翻嚟，繼續越夜越娛樂。歡迎翻嚟越夜越娛樂，大家而家搭巴士啊，搭地鐵，有冇發現咧？可以好多人基本上咧嚇一路搭車，一路咧耷低頭做咩啊？玩手機咯嚇，一唔係咧打機，一唔係睇電影啊煲劇咁啦。完全認同，個個都係低頭族。你話啲電視劇或者電影以後邊使喺電影院播啊？直接喺個手機度播，睇個點擊率就係啦。哇！咁講翻嗰啲網絡播放平台咧，真係前途無可限量。唔怪之得咧，而家佢哋啊求求其其搞啲咩新聞發布會啊推廣會，嘿，好多啲大牌明星都諗抌咁嚟咧。財雄勢大，想請邊個就請邊個啊！唔信你睇下。昨天下午最近事業家庭兩得意的黃曉明大哥就以特別嘉賓的身份亮相愛奇奇一年一度的 VIP 新片推介會了。各位朋友大家好，雖然說事業家庭兩得意，但事實上今年曉明大哥和宋善主演的那部古裝巨製《上古情歌》是遭遇了口碑收視雙插水，搞到本來被稱為公仔雙收視靈藥的曉明大哥心裡都很不憤氣，所以今次他一鼓作氣地帶著新片《狼爺榜二》出來再戰江湖了。講到呢部《狼爺榜二》咧，其實係第一部嘅幕後原班人馬再聚首。喺戲入邊，曉明大哥扮演嘅長林軍大公子蕭平章，就係一個喺戰場上面帶兵打仗、奮勇殺敵嘅威猛大將軍。而除了有騎馬射箭耍大刀一面之外，曉明大哥在面對心愛女人的時候都有很柔情似水、情深款款的一面。見到曉明大哥這個文武相全的樣子，就知道這個角色真的給了他很多發揮的空間。一直以來我都特別希望跟侯鴻亮還有孔笙導演合作，後來他們找我幾次，然後給我看了劇本之後，我很喜歡這個角色，然後再加上跟導演反覆的聊之後，我就決定跟他們合作。看得出曉明大哥真係同導演一拍即合喎，上面起曉明大哥嘅信心爆棚，同場嘅另一位嘉賓就明顯低調好多啦。佢咪就係成身黑衫黑褲、黑古勒特嘅關曉彤啦。咪住先，呢個關曉彤唔係人氣小生鹿晗哥哥啱啱公開嘅正牌女友，照計應該好春風滿面、風姿脆弱噶噃，點解咁低調呢？知唔係因為佢唔想大家再將注意力放曬喺佢嘅戀情上面，而係要關心下佢嘅新作品啦。不過弊就弊在佢呢部新作品《甜蜜暴擊》是跟男朋友鹿晗一起做的，在戏里面他两个就变身打情骂俏的拳击小情侣，日日带着拳套在擂台上面，你打我一拳，我挥你一夜。而他两个也都因为这样日打夜打，打打下就打出真感情了。不过晓彤妹，我们知道问你关于恋情的事你是例牌都不答的，所以都是过来问你，今次在戏里面做这个女拳击手有没有难度吧？觉得挺难的，因为我是一个特别不会去打的，然后所以就是底下会训练吧，然后就是一直练一直练，就是要好好的去练，完了以后还得就是协调性，然后还得记动作，但是后来打的还是挺有那么回事的。广告翻嚟，继续越夜越娱乐。
歡迎繼續翻嚟越夜娛樂。喂，而家早晚見涼啊，各位老友記記得咧就著多件衫。喂，你話晚黑食完晚飯一路嗒咗杯茶，一路睇我哋越夜越娛樂，或者咧睇翻場懷舊演唱會啊，真係冇得頂啊！滿足下大家，滿足埋你，跟住咧我哋睇呢一場 show 啊！呢位女明星唱嘅全部都係經典金曲，你實中意啊？去片啦！前日夜晚，林憶蓮一連兩場嘅演唱會就喺紅館圓滿結束咗啦。恭喜曬憶蓮，同埋多謝曬咁多位嘅嘉賓。而喺當晚現場，倫永亮作為憶蓮姐生命中最重要嘅男人，亦都義不容辭咁陪佢做完個 show， 兼且仲帶住全場嘅 fans 齊齊送咗一首至經典嘅《至少還有你》俾憶蓮添。成班觀眾咁齊心大合唱，憶蓮姐姐即時感動到笑唔停口。不過笑還笑，演唱會都仲要繼續嘅，所以憶蓮姐都話要拍埋老友記倫永亮合唱花手，此情只待成追憶啦。你的心可会知，我的心你可真知，沉默地叹气，未忘掉你，却一生都想你，无论在哪里，仍然可以会一生挂呢首曾經紅透半邊天嘅情歌一出，我哋知道今晚就係經典金曲夜啦。咁事不宜遲啦，就等憶蓮姐姐再唱多一首同樣精彩嘅《痴纏》啦。你真的无论几时都可以将痴缠入面那种温软缠绵的感觉表现得淋漓尽致，而且莲姐还说有个大大大惊喜要送给台下的 fans， 就是即场清唱一段《不醉夜》。我心几中有你，但是没法想得起，却信我可深爱你，直至后过去几不自由，夜幕待我轻挥手，再喝杯酒，望见冰晶在浮。好啦，睇晒今日新闻啊，公众号咧将会讲一讲电视城一 pair 情侣平时网络甜甜蜜蜜，猪头竟然爆料话佢两个面临情感危机，有可能分手。喂，即系见佢哋好地地嘅，点解无啦啦又传分手咧？系因为性格不合，定系因为门不当户不对咧？想知道留意粤娱乐微信公众号粤娱乐2015啦。我系珍珠雀 Anson， 听日晚上8点我哋再见，拜拜。